咁啊，接住嚟都要問下山聰啦。咁其實反黑今次咧，亦都喺呢個頒獎典禮上咧，都似係大贏家嚟，大滿貫啊！大家都好開心。係啊，有冇啲特別嘅感觸啊？其實首先都要多謝每一位觀眾啦，亦都多謝馬來西亞觀眾支持我哋反黑英雄啦。咁反黑英雄喺裏邊係即係我拍咁多年劇裏邊咧，係最快拍完即刻出街嘅電視劇。即係冇收㗎啦，因為太好啦。冇收啊，係啊，咁所以變咗都好幸運啦。而喺年尾大豐收，咁多位演員都有喺唔同嘅範疇裏邊都得到獎項啦，特別係振朗啦攞到視帝啦，所以我都非常之戥佢開心咯。係啊，你睇呢啲劇咧，大家都好中意，特別好似反黑咁咯。咁我相信觀眾咧都好好奇，咦？咁究竟入邊有邊一場或者邊啲場面咧係你自己特別印象深刻嘅？我有好多場戲都深刻嘅，我諗最深刻就係最尾 ending 我同振朗打阿 Ben 嗰場戲，因為嗰套戲我哋拍咗3日嘅。咁喺嗰個打咗3日，打咗3日，同埋嗰個廢車場係好早邋遢，但係我哋都完全唔理所有嘢，碌地啊咩都全部都冇替身，全部我哋真身做。咁嗰場戲係我哋3個都好中意嘅場，我哋自己都度咗好耐，好多嘢。哇！你睇我哋睇戲嘅時候咧，即係睇到個好精彩嘅一個畫面啦。其實演員本身都係辛苦㗎，但係從佢哋嘅口中咧，佢哋樂在其中㗎喎。即係你當下咧，其實係好 enjoy 你自己做緊嘅嘢㗎嘛。咁梗係 enjoy 啦，你唔 enjoy 咁冇可能係做到演員嘅。而再開心嘅咧，就係因為觀眾中意先至得。咁而其中一部咧，跟住大家都好中意嘅咧，就係黑色月光。咁我相信你哋都好中意，係咪啊？係咪好支持妹妹啊？多謝大家。係經常同啲 friend 度討論啲即係劇情嘅時候咧，都係好中意臨尾嘅嗰一個咧，即係同阿敖信同埋阿楊善耀咧，最後嗰一場戲，即係都見到響呢一部入邊咧唔一樣嘅你啊！咁有啲乜嘢特別嘅説話，或者係你自己中意邊一場戲咧？其實好多謝馬來西亞觀眾一路咁支持我哋 TVB 啦，即係我今年自己都好開心可以演到卓慧雲呢個角色係好突破嘅一個角色啦。咁啊，除咗嗰場戲之外，最印象深刻嘅就一定係同爺爺國峰老師嘅嗰場醫院嘅，我鬧佢鬧到佢中風，係啦，就係嗰場係我由白切黑切白，即係不唔一樣嘅情緒轉換喺咁短嘅時間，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大挑戰嘅一場。哇！咁即係背後真係都係做咗好多功課，好多嘅 research，究竟係要點樣帶呢個好 dark 嗰面，跟住咧，但係即係入邊又有好多 layer 咁樣喎。係。頭先一播嗰個歌，我又諗起，哎呀，又好得，唔係我哋今日唔得，今日我哋好開心嘅。我今日係林夏薇啊，唔使驚，我係卓慧雲。係啊，唔係嘅話真係好驚啊！大家唔敢同你影相，唔係啊，唔係。今日喺我哋歡迎你哋呢度咧，特別係農曆新年啊嘛，喜慶啊嘛，即係同大家一齊啦，好開心咁樣過新年嘅嚇。咁啊，三位其實有冇諗過？有冇一部戲咧係三位都有機會咁樣一齊去參與，一定好精彩。三位都係好戲之人，是費事又吸引啊！我哋都各自各都同大家合作過啲咩？同你合作嘅《城市追憶》啦，同阿 Son 18年啦。咁所以如果有機會，我哋3個一齊。我哋頭先喺個落車之前喺個車裏邊討論過呢個話題。真係好啊！可唔可以講？大家想唔想睇我哋3個喺同一個劇裏邊做啊？做咩先？做戲啊！做國際巨星，國際巨星。因為有時收到劇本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指定咗 OK， 我其實係呢個 cast 係嗰個 cast， 但係你哋自己私底下咧，會唔會覺得話，如果係我哋3個一齊拍嘅話咧，有乜嘢角色、乜嘢故事咁樣，自己都會唔會度下咁樣？你覺得有乜嘢角色或者故事係